一家人開開心心玩飛行棋，小朋友明明差一步就贏，點知俾人截胡，下一秒佢掃跌啲棋，大叫人哋出貓，你個腦可能即刻彈出兩句，咁都輸唔起，或者再喊以後唔准玩。呢啲反應好人性，但亦最容易令兩邊一齊升溫。旁邊有兄弟姊妹或者朋友望住，家長更加容易心急想即場教好佢，結果變成大人同孩子爭邊個先要收聲。今日唔係教你一句神奇咒語令佢收聲，而係教一個可以重複用嘅次序，既接住失望又唔放棄規矩。第一時間可以咁講，你輸咗真係好唔忿氣，嬲可以，掟棋同打人就唔可以。我喺度等個身靜返啲，我哋再諗下一步。留意呢句冇話佢一定啱，亦冇應承俾佢贏反，你只係同時傳達兩個訊息。你嘅感受我見到，安全界線仍然喺度，孩子未必即刻停，但你已經冇再向個火頭倒油。情緒衝到最高嗰刻，小朋友要同時處理失望、身體嘅激動，你把聲同周圍目光反思同解難，通常會變得更難。AAP 提出嘅溝通次序係先調節，再連結，最後先推理。呢個係實用框架，唔代表佢個大腦真係關咗機，更加唔應簡化成杏仁核完全接管。高壓之下，仍然有人聽得入道理，亦有人需要更長時間。所以重點唔係機械計分鐘，而係觀察佢係咪開始聽到、回應到同控制到身體。你可以少講幾句，放慢語速，將道理留返俾準備好嘅耳仔。2023年一項隨機對照試驗 Meta-analysis， 整合15個獨立試驗。整套家長情緒社教養介入，對家長做法嘅平均效果係 G 等於0.50，對幼兒情緒能力係0.44，對行為適應係0.34。呢啲係課程練習同反覆應用嘅整體效果，唔係證明你講一句就會即時指導 tantrum。研究者亦明講，仍然需要更多方法嚴謹嘅試驗。AACAP 指出 ，tantrum 可以係對挫折、憤怒或者痛苦嘅反應。輸嘅一刻，孩子可能唔只係想控制你，佢亦可能覺得努力白費、怕人笑，或者突然承受唔到落差。所以未了解之前，唔好急住判佢挑戰權威。就算佢真係想你改賽果，背後仍可能同時有一份未識處理嘅失望。兩件事唔互相排斥。你可以試探咁講，你好似好失望，又有啲唔忿氣，係咪？加上好似同係咪係留空間俾佢話你估錯？而家將現場做法收成4步：停，先睇安全，同停低自己嘅自動反應；穩，用低聲、短句同細選擇，幫現場減負荷；接，講出可能嘅感受，同時清楚講行為界線。教唔係即刻教訓，而係等平靜之後重播一個關鍵位，練下一次可以點做。你唔需要一次做得完美，只要次序唔倒轉，已經比一開口就開庭審判更有用。如果佢正準備掟棋、踢人或者掟手掣，先移開硬物，用平穩動作擋住危險。你可以講：我會先確保大家安全，跟住停3秒，呼一口氣，將音量放低。如果你自己已經去到9分，可以請另一位安全嘅大人接手一陣。暫停唔係逃避，而係避免你用一個更大爆發去壓住孩子。家長情緒調節 Meta-analysis 整合53項研究，整體見到較好家長調節通常同較正面教養、較好孩子調節有關。不過多數係相關研究，所以我哋只可以話大人先穩係合理起點，唔係保證。唔好連珠炮問點解。亦唔好逼佢即刻道歉，先將要求縮細。你想坐我旁邊飲啖水，定去梳化靜一陣？有啲孩子想攬，有啲需要空間，所以擁抱之前最好問一問。兩個選擇都要係你真心接受到，而且唔改變核心界線。例如金局賽果仍然有效，但佢可以揀點樣休息。如果佢兩個都唔揀，你可以平靜決定一個安全預設。我會坐喺呢度，等你準備好再話我知。選擇唔係賄賂，而係將一個太大嘅情景變反可處理。接住感受嗰句可以係你差少少就贏，依家真係好失望。守界線嗰句就係你可以嬲，但唔可以掟棋。唔好將兩句溝埋變成你嬲所以掟嘢都冇辦法，亦唔好反過來講掟嘢唔啱，所以你連嬲都唔準。確認感受亦唔等於同意佢話對手一定出貓。你可以理解佢覺得唔公平，同時稍後先查規則同事實。AAP 嘅家長指引同樣將承認、命名、確認感受配合清晰界線放埋一齊。
理解情緒唔等於替危險行為開脫。孩子仲大叫緊嗰陣，你可以重複同一兩句，而唔係不停加新論點。我知你好想贏，賽果唔改，我會確保大家安全。若果佢唔想講，可以安靜陪住，但唔好變成冷暴力式完全消失，亦唔好偷偷開電話拍低佢。最失控一刻用作日後羞辱，如需記錄俾專業評估，應以尊重同安全為先。你亦唔需要當眾逼佢向贏家道歉，因為被圍觀同被逼表態可能令羞愧更高。等呼吸、音量同身體動作明顯回落，再問佢係咪準備好傾。真正教輸得起，要等風暴過後。你可以問，頭先你隻手想掃啲棋之前，身體有咩信號？下次見到同一個信號，我哋練一句，我而家好失望，想抖2分鐘。跟住練修補，例如執反啲棋，問對方可唔可以再玩一局，或者真心講句恭喜。修補唔係用一句對唔住抹走事件，而係承認影響，做反可做嘅事，再準備下一次。一次只練一招，再具體讚佢恢復同修補。唔好空泛話你最叻，亦唔好保證努力就一定會贏。第一句咁都喊你真係冇用，呢句將一次行為變成人格羞辱。第二句再喊以後永遠唔准玩，威脅太大，亦未必做得到。第三句好啦，當你贏，為咗即刻正而改賽果，會令孩子錯過面對失望。更穩陣做法係短真守得到。你好失望，掟嘢唔可以，你可以揀坐低抖一陣，或者我陪你飲啖水。小朋友話我就係要贏，佢出貓，你可以答你好想贏。我聽到你亦覺得好唔公平，今局賽果唔會改，我哋亦唔會掟棋。你想我坐喺度定自己抖2分鐘，等佢平靜後先再問。你想一齊睇反規則，定先執好啲棋？咁樣你接住嘅係佢嘅主觀感受，唔係未查證就判定對方真係出貓，亦冇因為同理而放棄現實。Hymowitz 同 Dweck 嘅6項研究發現，父母將失敗視為打擊定學習資料，同佢哋回應孩子失敗嘅方式以及孩子嘅能力 mindset 有關。實驗部分只係改變家長點回應一個假設失敗情景，唔係治療 tantrum， 所以唔可以講成一個因果備放。篇論文其後亦有更正聲明，提醒唔好誇大父母 failure mindset 相比其他信念嘅預測力。安全嘅應用係少問，點解你咁都輸？多問今局邊一步有用，邊一步想再試，同時承認努力都唔保證每次贏。AACAP 指18個月至3歲 tantrum 好常見，通常約2至15分鐘，3歲後每日發生就較少見。到學齡期，反覆或者嚴重爆發更值得評估。若有令自己或他人受傷嘅攻擊、自傷，長時間完全不能平復，明顯影響返學同朋友，或者經常超過約25分鐘，就應該同兒科醫生或兒童精神健康專業傾。呢個25分鐘係求助提示，唔係自己在家計時落診斷。唔好等下一次爆發先，第一次教。今晚掹一個平靜時段，同孩子玩一局短遊戲之前，先約定每個人輸都可以失望。想發火時可以講我要抖一陣，手唔掟嘢，完場一齊執。大人亦要示範自己輸咗點講，例如我有啲唔忿氣，但我會呼口氣，再恭喜你。遊戲可以刻意簡短同 day stakes， 唔好一開始就用佢最介意輸嘅比賽做壓力測試。目標唔係演一場完美比賽，而係預演一條替代路線，令真正失望時有嘢可以跟。下次小朋友一輸就爆，記住唔使即刻證明邊個有道理，先確保安全，接住佢真實嘅失望。守住唔傷人、唔破壞嘅界線，平靜後先練下一步。如果今日呢套方法幫到你，請讚好同訂閱。講爸講媽急救包，留言寫低，先穩再接後教，當係俾下一次嘅自己一個提醒。再將呢條片分享俾一位家長，大家少一場對罵，多一次真正學習。